又係呢種樸實無華嘅食飯畫面啊！番禺極品燒鵝啊，莊葉煎蛋啊，呢個真係農莊界嘅上品啊！點解你可以生得咁送飯啊？我會叫呢間店叫人民公社，因為佢真係可以將平靚正發揮到極致啊！一直有好多人話大學城呢邊冇啲 local 小店，冇嗰啲特別正宗、特別老派嘅粵菜。我今日揾咗一間，我哋埋位兄弟們，你睇下呢個環境，哇！呢種就係食正宗地道粵菜嘅地方啊！哇！你睇下呢啲餸啲 size。好勁啊！老細，呢個係咪你哋嗰個限定菜牌啊？每日都唔同嘅呢個。呢個泥蝦係咪實質都係嗰個土蝦嚟㗎？即係屬於一種蝦春係咪？哦，攞嚟蒸花啦，即係春天先有係咪？幫我落呢個，跟住嗰個你哋招牌咪仲有個碌鵝？碌鵝依家冇啦，做燒鵝。哦，做燒鵝，咁啊幫我點留定個燒鵝。太旺啦！呢種一睇就知係村民飯堂啊。其實呢度係咪算係附近村民啲飯堂啊？係，幾位食晒。下次再過嚟試下你哋個碌鵝。刺頭喎，係咪講咩暗號有馬拉糕送㗎？冇咩暗號，即係唔係送嘅。我睇網上好啲話送嘅。哦，嗰啲就會送糕。OK， 呢種就係標準嘅廣東酒席嘅畫面啊，好有食慾啊！呢個莊葉煎蛋啊，農莊界嘅上品啊，我已經 feel 到啦，泥蝦蒸花肉啊！哇，好靚，好有食慾啊！呢個，番禺極品燒鵝啊！呢個番禺燒鵝啊，燒鵝呢樣嘢咧喺廣東有啲人中意食，有啲人特別中意食啊！哇，呢個燒鵝髀太絕啦！哇，唔想講嘢，幾多啖？呢個燒鵝大後勁啊，好酥啊嗰層皮，介乎於玻璃皮同厚皮之間，佢又有玻璃皮嗰層、乾皮嗰層脆，佢又有厚皮嗰種質感。而家佢呢度嘅燒鵝咧，其實佢啲粉啊，相對都會鹹少少，都係食得到佢反而我嗰啲本身嘅本味啊！哇，你睇下佢層皮真係好似厚皮同玻璃皮之間啊！有薯片咁樣嘅脆，跟住又有厚皮嗰種入味入汁嗰種感覺。你睇下呢個鵝髀肉，鵝味嘅蛋白質啊！莊葉煎蛋啊，呢個煎起身好似一塊披薩咁啊，太有食慾啊！實質3到5月嘅桑葉咧係最靚嘅，呢個時候啲桑葉咧又嫩又冇渣，而且嗰個桑葉味真係好濃郁啊！加煎蛋係真係一啲違和感都冇嘅。第一次發現咧，呢個桑葉除咗滾湯之外咧，佢攞嚟煎蛋都係咁好食嘅，佢又嫩，跟住又有桑葉嗰啲獨特嘅味道。睇下呢個泥蝦蒸花肉，上咗呢個餸咧，我即刻就點到碗飯啊！真係太有食慾啊！哇！感覺有一班蝦春嘅味道喺我嘴度爆開啊！我感覺真係呢個餸咧係可以將鹹香發揮到極致，佢嗰個鹹蝦嘅味道係好持久喺我嘴度。哇！呢個餸飯真係絕啊！你睇下呢個泥蝦壽司太有食慾啦！呢個仲有海嘅味道啊！講真係有海嘅味道，好鮮啊！呢個嗰啲飯、嗰啲肉同埋嗰啲本身鹹蝦嗰啲味道好持久啊！我覺得食咗呢個餸之後咧，後邊食所有嘢咧都係帶少少嗰啲海洋嘅味道、鹹蝦嘅味道，總之太勁啦！佢呢個食剩嘅泥蝦攞翻去炒通菜、炒成啊，絕對都係一流啊！哇！呢個豆腐啲份量真係好感人啊！佢呢個中間咧仲有啲金針菇同埋啲豆角啊！哇！佢呢個真係相當於份量多到個餸咁滯啊！你睇佢呢個炸到好似嚿西多士咁啊，好靚！呢個有蛋同豆腐嘅味道，但係佢豆腐嘅味道咧會搶少少。呢個食起身咧好似炸過嗰種豆腐花咁啊，裏面好滑好香豆味嘅。試埋呢個燒 tomorrow 啊！哇，個汁掛得好好啊，好夠味！我發現我哋影咗咁多飯堂系列咧，一般有呢種豆腐嘅店咧，嗰啲出品一定係好得好在線嘅。總結落嚟咧，都係一間十分有特色且平價嘅農莊。尤其佢哋嗰個泥蝦蒸花肉同埋嗰個桑葉煎蛋真係特別有特色啊！但係呢樣嘢咧，一定係呢個季節食先係好食嘅。同埋咧，最近頭髮生得太多啦，所以攞頂帽吸住。如果大家想繼續睇我戴帽咧，評論區話俾我知。個豆腐係最好啊！我哋點咗啊？仲有咩招牌啊？佢哋呢度平時燒鵝好食，叉燒好食啊！我哋又點咗燒鵝就係啲雞我哋冇點，我哋點咗燒鵝。呢啲自己養嘅俾人做嘅。本地雞係嘛？佢呢啲嘢啲豆腐係蛋加豆，嗰陣味好香啊！我打包翻去慢慢品啊呢個，慢慢品翻去，慢慢嘆啊。